點樣可以將呢啲核核突突嘅麵包皮、麵包邊變成一個好好食嘅下午茶零食呢？今次視頻同大家傾一傾。首先咧，我哋啲麵包通常咧啲麵包小朋友咪好唔中意食啲麵包皮嘅咩？先切咗落嚟啦。其他呢啲咧就切條，隨便形狀啦，最緊要均勻大細。如果唔係佢出嚟嘅效果就有啲得，有啲未得，就冇咁好啦。手指咁長 ，OK 噶啦。我哋準備一個不鏽鋼兜。倒啲白砂糖入去，咁睇翻你做嘅量啦，一次可以整多少少都唔緊要嘅。跟住加呢個鮮牛奶，加到緊夠溶咗佢就得啦，呢個量啦。咁我哋就喺一啲爐具上面慢慢將佢加熱，細火少少，等啲糖融化咗出嚟就得啦。嗱，啲糖融化啦，見唔到一粒粒嘅就 OK 啦。而家仲爭少少，等佢啲餘溫再慢慢溶多一陣。注意唔好辣親喎，依家啲糖係比較熱嘅。嗱，好似咁樣就 OK 噶啦。切好咗嘅麵包條，放喺個鋪咗錫紙嘅容器啦，或者碟啦。拍埋少少，將啱啱溶好嘅糖賴落去，隨便得，隨意啲。跟住揾個羹，再掃一掃，兩邊整一整。呢啲中意食甜食嘅人呢，會好中意嘅。加咗奶呢，佢除咗糖嘅甜味之外，佢仲會有啲奶香味喺度，就可以放落去空氣炸鍋。空氣炸鍋有網嘅最好啦，我依家呢個係有網嘅，排上去。烤箱得，但係出嚟嘅效果就反而唔夠空氣炸鍋好咯。空氣炸鍋用熱風嘅，佢啲水分會更快咁去抽乾啦，出嚟嘅麵包條會再脆一啲。或者靚啲嘅烤箱，佢有出熱風功能嘅都得。咁樣排好咗就 OK 啦。放空氣炸鍋，160度8分鐘。我哋再嚟一個加呢個樹莓嘅，呢個樹莓就切好細粒，一陣間會滲啲喺個麵包上邊，一齊落去烤，就會有另外一種口味啦。咁我哋切好咗嘅樹莓放落去熱咗嘅糖入邊啦，呢個糖又係啱啱咁樣熱就 OK 啦，輕輕攪一攪佢，又係賴落去個方包度。咁呢個係另外一種風味啦，有樹莓味嘅。另外一邊亦都係反轉嘅時候順住嚟反，即係點講啊？求其咁反就得啦。咁佢等旁邊亦都可以黐少少。咁呢個樹莓味嘅糖亦都應該會好食嘅。好，又係放空氣炸鍋。呢個係總統酸奶油嚟嘅，咁我哋就搭配嗰個麵包條，十分之唔錯。咁啊，畫成呢個欖核形，放喺隻杯仔度，有啲儀式感咯。點解要封塊保鮮膜呢？佢就會更加容易咁樣畫到個造型出嚟，而且甩帽亦都會容易一啲。小技巧，夠鐘就攞出嚟啦。哇！呢個加咗樹莓嘅香味都唔同啲，係咪啊？有種樹莓嘅香味，哇，好正！整好咗嘅麵包條咧，記得要攤凍咗，佢就自然會脆噶啦。咁啊，兩款口味啦，一種就係加咗樹莓嘅，一種就係原味，淨係糖同埋牛奶嘅。嗱，呢個點解要配酸忌廉咧？就係呢啲甜嘅嘢咧，搭翻少少酸嘅嘢，咁去中和翻個口味，就唔會話太甜啦。大家可以試下喎。配酸忌廉真係絕配嘅。一啲甜嘅嘢，再配少少酸忌廉，中和翻我嘅口味。樹莓呢個真係有驚喜，大家可以翻屋企試下。中意邊一個口味，記得喺評論區嗰度話俾我知喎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